咧面對呢啲場合咧，我就緊張就唔識講嘢。唔使緊張。咁首先多謝阿 Sammy 俾機會我上去做幾分鐘揸咪人啦。咁我介紹下自己先，我叫黃家柱，簡稱 KC。咁我今年咧就有資格用呢個樂悠卡㗎。咁過去嗰30幾年，我喺國內係做呢個生產管理嘅工作。咁直至到疫情期間，因為封關各樣因素，所以我就將工作停低咗，咁就翻嚟香港。咁所以喺香港嘅時間就會多啲啦。咁我接觸呢個 centre 嘅情況就係舊年喺一個活動之後，我 Sammy 同我講：我舅父你而家唔得閒，我哋個星期三都有活動，仲係免費嘅添，有人教你玩氣功。咁我話免費咁係嚟玩下啦。我撳住個心口，因為我心跳得越嚟越快。咁就出嚟玩啦。咁開始咧，所以我對於呢度嚟講，我都係一個新人嚟。我舊年先開始嘅啫。咁聽過唔同嘅營養班啦、APO 啦、Body Fit 啦、3年計劃啦，包括埋呢一個膽石排毒啦。咁其他一啲講理論嘅嘢咧，我聽完之後，聽嗰陣時我好精彩嘅，我吸收到好犀利嘅。不過翻到屋企咧，我就唔見晒嘅。咁所以對於純粹 theory 嘅嘢咧，我會吸收咗就會忘記咗。咁對於呢啲body fit 啊、肝膽排毒啊呢啲有活動嘅嘢咧，我 OK 嘅喎，我會跟住做嘅喎。因為我舊年嚟呢度嘅時候咧，我72.6 kg 嘅，我今日係65 kg。咁到差唔多5月份，好似都係舊年嘅5月份咧，我就聽咗呢個肝膽排毒。咁我上所有嘅堂都係 Sammy 推薦。咁聽完之後咧，我就其實我好好奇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冇乜問題啦，我排咩啫？幾健康啊！過去咁多年都唔錯啊。咁佢又有咁多同樣嘅圖片啦，我都見過啊。咁我就好奇，咁我究竟會唔會有啲咩發現咧？所以我翻到去我都照做。咁我就準備當時買蘋果都好難買嘅。我住喺屯門嘅，屯門轉咗好多個圈買唔到蘋果。咁我就四圍去揾啦，最後揾齊晒所有嘢我就做。咁因為我而家已經翻咗嚟香港，香港嘅時間多咧，所以我每日都會見到我2個家姐嘅。朝頭早去公園做運動咧，就每日都會見到佢。所以我出到嚟學到嘅嘢咧，我每日都會同佢哋講啊，我今日出咗去邊度做啲咩嘢。接收信息係最快嘅2個家庭成員。咁學完之後，我就話俾佢聽：喂，今日學咗個肝膽排毒，我打算試下喎。咁佢哋都好奇，咁點做㗎？我講俾佢聽啦，我要飲油喎，要呢樣喎，要嗰樣喎，得唔得㗎？好難搞，唔使緊張，我試下先啦。我試完之後再話俾你聽啦。咁所以我就自己做咗，最後千辛萬苦用咗2個星期，又走去良景啊、碼頭啊、街市啊咁樣揾蘋果。咁當時新墟街市我係揾唔到蘋果嘅，但我發覺我哋做完呢一堆活動之後咧，而家新墟街市長期有青蘋果賣。咁我自己做咗個過程係點咧？咁我跟足嗰個流程去做到食咗4日蘋果啦，第5日唔食固體食物，做咗鹽水排毒。第6日第5日晚飲咗檸檬汁加油，咁瞓覺啦。第二朝起身就繼續做鹽水排毒。我未做完嗰個動作之後，我就已經要去洗手間㗎啦。咁洗手間突然間充滿一陣濃烈嘅香味，咁舒服啦。排完之後嚟轉都好精彩嘅，7珍8寶。裏邊有呢個綠松石啦，有黃精啦，唔算太大粒嘅，最大粒嗰啲綠松石咧就係1個cm 咁上下。
唔知算唔算大粒咧？我覺得唔算好大粒嘅，但係好精彩。我唔會相信嗰啲嘢喺我自己身體裏邊咁樣走出嚟嘅。啊，咁嗱聲 send 俾阿 Sam 睇，咁啊 OK 啦，答咗我兩個字，叻仔，叻仔真係掂啦，我冇再追問太多。咁就將呢件事咧就繼續去同我兩個家姐去講，哇咁樣喎、你覺得係咩啊？你估下呢啲係咩？我唔知係咩，點知好精彩嘅。佢喺我身上走出嚟，佢話我咁樣我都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嘅，都有啲咁嘅嘢喎。咁如果其他人會點咧？咁最先有反應嘅咧就係我而家姐，咁我都要試下。咁我又執齊晒所有需要嘅嘢啦，因為我知道點做，我執齊晒所有需要嘅嘢咧，交俾佢。咁佢又照做，做完之後咧，佢嘅結果同我嘅結果當然唔一樣啦。佢到第5日同樣咁樣做，第6日同樣咁樣做，做完之後佢話完咗咯喎，冇嘢睇，冇嘢睇，咁都中午咯，約我哋出嚟食飯。哇！你咁大膽嘅，我都唔敢亂出街喎。約我哋出嚟食飯，飲埋下午茶先翻屋企。咁翻到屋企，我都未翻到屋企，我都未翻到屋企俾個訊息我。我出咗兜咁嘅嘢，咁我簡單去講就一堆海草咯，一西嘅海草咯。咁佢做完之後話：你都算反應遲鈍。咁我同佢開玩笑咁講咧，算反應遲鈍，而且膽大包天，未完成嘅嘢又約我哋出嚟食飯飲下午茶。咁佢見到自己嘅結果之後咧，咁我二姐夫咧就唔多出聲嘅。佢用咩方法令佢做咧？威逼利誘。咁啊要我準備晒同樣嘅嘢，就叫我二姐夫做。我二姐夫做嘅趣事更加多，因為佢平時就被動啊嘛，因為佢被動啊嘛。咁到第5晚裝油嘅時候咧，2杯，一杯果汁，一杯油擺喺台面，因為佢未 ready，咁就未曾撈埋一齊。未曾撈埋一齊咧，佢直接將杯油飲咗。跟住佢下次出嚟之後，得未啊？你得未啊？杯油咧，我飲咗啦。點可以咁樣飲㗎？咁冇辦法啦，飲埋杯檸檬汁。咁就係用咁嘅過程。咁第2日亦都係冇反應喎，冇結果喎。咁經過強烈嘅審問之下咧，原來佢半夜已經處理過1次大便，但係佢冇講。但係第2朝繼續鹽水細腸，咁所以出嚟咧只係好零星嘅幾粒碎嘅。如果同我啲比較咧，我啲小部分嘅七寶石咧，佢有啲嘅。咁但係就冇嗰種預期嘅精彩發現啦。咁但係我哋如果照咁樣推算咧，其實佢第1次裏面就已經排咗部分。咁啊到我大家姐啦，見到個2家姐兩公婆有咁嘅結果咧，我都要試下。因為我哋每日都有交流嘅，都有接觸，咁佢有回事。咁我大家姐更加清楚，佢有類似嘅海草，亦都冇我嗰啲七寶石，但係佢有一粒珍珠，好似成隻海螺咁嘅。有幾大咧？有1.幾，差唔多2個 cm 咁長，但係唔係好粗。0.幾 cm 咁嘅粗度，但係你望落咧，成隻東風螺嘅螺肉咁樣，咁冇其他嘢。咁佢做完之後咧，佢就覺得睇落嘅面色即刻係唔同咗。咁我翻頭先講我姐夫咧，佢雖然冇睇到精彩嘅嘢，或者已經過去咗咧，咁但係我而家姐嘅表達咧就話佢個肚係軟熟咗嘅，即係原本都係個大肚腩，但係扯熟咗。咁呢件事做完咗啦，咁啊大家姐做咗，二家姐做咗。咁跟住我就諗下啦，我哋呢幾個人就成日黐埋一齊啫。咁我仲有幾個阿哥喎，我屋企有7兄弟姊妹，我有3個阿哥，1個細佬，2個家姐。咁就諗
諗辦法令到佢哋都試下先。我哋係約飲茶，約啲阿哥飲茶，咁之後要飲茶，飲完茶就傾下呢啲咁嘅話題。傾完之後冇乜反應喎，大家都唔感興趣。再嚟一次約馬 Sammy 一齊飲茶，飲茶照飲茶，飲完茶之後照重複講一講呢個話題嘅 Sammy 參與下意見啦，俾下啲更加深入啲嘅知識俾佢哋了解啦。聽完之後，大哥、大嫂、二嫂都跟住做，咁做完之後都有各有唔同嘅表現啦。其中有啲出嚟嘅結果，俾阿 Sammy 睇完之後啦，呢個脂肪肝嘅表現喎，邊個我唔講啦，咁就問翻佢你有脂肪肝咩？佢話係啊，醫生係咁話我。咁即係證明出嚟嘅結果咧，其實係通過結果之後咧係可以睇得翻你個身體嘅狀況，更加深入嘅。咁啊，又多3位成員又完成咗呢件事。咁去到呢個時候咧，已經近重陽啦。咁到我再約到我三哥嘅時候咧，我再問下佢你其實個狀態點？我三哥有一個好好嘅習慣，就係我從來都唔食早餐嘅，而且呢樣佢係以為榮嘅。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其實醫生話佢已經係有膽石，但係因為冇痛，所以佢冇處理到。咁話而家已經差唔多到嘅，就唔識點做。咁啊，出年啦，就係到今年啦。咁啊，上個月咧。一過咗清明咧，我就急不及待咁啊，自己係做多一次，我做咗第二次。第二次嘅結果咧就係俾阿 Sammy 睇嘅 Sammy 嘅 comment 就係比上一次更加精彩，因為深層咗。咁證明就係一層一層咁樣剝出嚟，我自己親身嘅體驗就係咁樣。咁到我做完之後，我就揾翻我三哥，我話時間到咯喎，可以做咯喎。咁亦都準備咗嘢俾佢，就做完之後咧就亦都有結果嘅。佢做完之後咧，佢話：你再同我準備多一套。我話做咩啊？我話你再做第二次都未得嘅喎，要隔1個月喎。我老婆想做，咁啊3數又做咗。咁我二哥咧就喺機場做嘢，所以平時好少假期。咁啊〜不停咁去，因為二嫂做過啦嘛，咁啊叫佢再去睇下咩時間方便，咁啊休一日息啦咁樣。咁最終安排到時間咧，亦都做咗一次。咁所以喺成個過程當中咧，包括我自己啦、大家姐啦、二家姐兩夫婦啦、大哥兩夫婦啦，二哥兩夫婦啦，三哥兩夫婦啦，咁前後所有姐夫啦、二姐啦，加埋全部10個人，包括我自己咧，就都完成咗一次嘅呢個狀態咧，就係咁樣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咁呢個情況咧，就俾我嘅感覺就係其實學到嘅嘢同其他人去分享咧，係可以幫到人嘅。多謝。好，唔該晒。咁啊，跟住落。